灣區揾樓長勝幫手 ，Hello 大家好，我係 Sherry 啊。咁今日咧我就嚟到咗呢個珠海西區斗門呢邊嘅標杆樓盤啦。恒基五洲家園，咁點解要嚟呢度呢？咁大家一直如果有留意翻五洲家園嘅朋友咧，都知道啦。五洲家園咧係我哋珠海一個西區嘅標杆樓盤。點解咁講呢？因為佢係最好賣。點解咁好賣呢？因為咧佢3代住宅實用率可以達到100%以上，以及佢嘅交付標準咧，亦都係可以稱得上全珠海叫做係前3嘅，交標非常之靚仔啊！咁好啦，咁而家佢賣緊嘅4期30棟咧，啱啱加推，啱啱開盤喎，價錢咧相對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優惠啦。以及嘅話，佢嘅裝修咧，比我哋之前嘅咧，仲要係有所升級，景觀咧，亦都係更加之靚仔嘅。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即刻入售樓部了解下區位先。嗱，而家我入到嚟售樓部呢度啦，咁同大家簡單咁講下呢個區位先。睇翻我哋呢個區位圖啊，五洲家園呢個位置咧就位於珠海西部中心嘅核心地段啦。咁距離港珠澳大橋嘅話，大約開車咧係25分鐘至到30分鐘左右嘅，可以走呢個珠海大橋或者係香海大橋咧，亦都係比較近嘅。如果去到珠海市區嘅話，大約都係20分鐘左右嘅啫。咁其實如果你話要去橫琴啊、澳門嘅話，都係20分鐘到30分鐘左右嘅。如果你話好似五洲家園呢邊嘅話咧，個配套又係如何咧？我哋喺呢邊生活得方唔方便咧？咁可以同大家講翻。咁由我哋珠海大橋去到金灣立交呢邊咧，其實一落橋咧就到我哋五洲家園呢個項目㗎啦，佢周邊嘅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首先講翻呢個商業配套先啦。咁有大家熟知嘅嘉禾城商業廣場啦，已經係運營咗多年㗎啦。然之後樓下嘅商業街咧，亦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啊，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咧，可以到白藤頭海鮮市場。咁其實步行過去咧都係10分鐘左右嘅。咁如果係你中意飲茶，佢周邊咧亦都係有比較多嘅茶樓啊，例如對面嘅比較出名嘅海鮮佬酒家啦啊。咁啊，再睇翻，如果係你話想去大商場嘅，咁可以到金灣嘅航空新城啦、華發商都啦，揸車咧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咁啊，再近少少嘅話，可以選擇紅旗嘅正光廣場之類嘅，咁揸車過去亦都係5分鐘，或者係大家熟知嘅萬達廣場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咁啊，如果係睇翻醫療配套嘅話，除咗個白藤頭有呢個醫療嘅一個診所之餘啦，仲有呢個紅旗醫院啦，或者係有大家熟知嘅一個遵醫五院。遵醫五院揸車過去咧，大約都係15分鐘左右嘅啫。咁好似湖心新城呢邊咧，仲有一個西部醫療中心咧，其實咧都係準備建設嘅。咁佢亦都會喺珠海西部咧最大一個醫療中心嚟嘅。咁睇翻嘅話，旁邊咧仲有一個鶴洲嘅交通樞紐站咧，其實咧佢都係整緊嘅。咁啊，好似如果你話到時啊，中意搭輕軌啊去其他地方旅遊嘅話，其實揸車過去咧都係5到10分鐘，咁啊就可以換乘去其他地方玩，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啊，去機場嘅話咧，好似我哋今晚嘅一個機場嘅話，大約咧揸車都係20分鐘左右。相對嚟講咧，五洲家園呢個地段咧，屬於珠海嘅中心位置，其實相對嚟講咧，交通啦或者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睇翻我哋五洲家園呢個大沙盤先啦。咁同大家講翻啦，五洲家園咧一共咧就會分6期開發嘅。咁見到1期嗰邊咧，其實佢都係15、16年左右咧就開始開發嘅啦。咁佢以高層同埋別墅所組成啦，已經係賣晒啦。嗱，我哋呢個咧銷售分期嘅規分圖咧，亦都係非常之清晰啦。前面嘅1期產品啦，以及係別墅啦，咁佢入邊咧亦都係包含咗人工湖啊、游泳池啊、會所啊等等嘅。而且佢嘅園林咧，仲要係所有綠植都係以1000年古樹去做標題嘅。咁睇翻咧，我哋而家呢個大2期嘅地塊啦，佢分別咧呢邊係3期，咁然之後而家在售嘅4期28啦、29同埋30棟，而家主要係在售係30棟嘅，分別面積咧係107以及108平嘅2梯4戶設計嘅。咁睇翻我哋大2期嘅話，又會有啲點樣嘅規劃咧？咁可以同大家講一下嘅。咁我哋嘅園林入邊咧，已經係配置咗一條非常之舒服嘅一個人工河流嘅，以及入邊咧呢邊咧會有少少改造啦，會做翻呢個運動場嘅要同大家講翻。然之後佢旁邊咧3期呢邊樓下咧會有一個幼兒園啦，咁幼兒園已經係整好咗，準備係交俾政府呢邊嘅啦。
OK，咁啊再睇翻咧，我哋呢邊嘅話，仲有一個6期嘅，咁啊我哋而家賣緊30棟啊嘛，旁邊你見到水晶體嘅物品啦，個物體咧就係6期呢邊嘅，咁啊但係咧佢就未來咧應該會等3到5年後再去開發嘅。咁點解呢？因為我哋起完30棟交樓之後，咁啊30棟預計咧會今年年底交付嘅。咁做完30棟會起邊度呢？就係1期旁邊之前售樓部呢個位置啦。咁可以睇下。咁因為我哋而家嘅售樓部咧係移咗位置嘅。咁之前嘅售樓部喺呢度啊嘛，而家其實咧都已經係打好咗地基㗎啦。呢度咧就係呢個5期高層嘅。咁佢會做咩呢？就會做一啲公寓式嘅住宅啦，即係細職單位。如果你哋如果唔係居家多人住嘅話，亦都可以考慮下呢個細面積嘅，佢係住宅嚟㗎，唔係呢個商業產品啊。咁好啦，咁啊，我哋大概都了解得差唔多啦。咁再同大家講一下，而家五洲家園咧啱啱開完盤咧，佢嘅價錢咧其實咧亦都係比之前咧會平翻啲嘅。咁例如嗱，好似講翻我哋主要嘅係賣緊107、108平，咁主要咧都係睇翻你所選擇嘅朝向啦、樓層啦。咁睇翻佢嘅總價107平，有一啲咧都係200萬左右，但係咧佢呢個備案價咧就可以減25萬嘅，意味住你如果最平嘅話咧，可能咧170萬左右都唔使，就可以攞到一套咁靚嘅五洲家園嘅豪裝單位啦，而且實用率係超110%㗎。OK 啦，咁我哋大概咧都了解咗啦，咁啊但係都要同大家講翻高樓層嘅話咧，大概咧都會係呢個190萬左右嘅。OK， 事不宜遲啦，我哋呢度聽完嘅話，即刻去樣板房睇下先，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即見即所得啊！而家 Sherry 就上到嚟實地單位呢邊啦，咁而家呢度咧係28樓啦，咁啊01戶型同02戶型都係108平嘅東南朝向單位，我哋而家睇嘅咧就係交付標準啦。咁入到嚟睇到咧呢個鋁合金嘅大門啦，以及呢個係7合1嘅一個指紋鎖啦，佢包括有人面識別啦、遠程監控啦等等嘅。咁睇到我哋嘅入戶呢邊嘅花園嘅話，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啊！你想 set 多個大鞋櫃咧，完全冇問題。如果你係中意踩單車啊，翻到嚟嘅話，單車亦都係可以擺上嚟㗎。咁但係呢度有少少唔同嘅，因為而家我哋係展示單位啦，所以呢度要封翻窗。但係我哋交付嘅話係得一半嘅，咁上面嘅窗係需要自己封嘅，要同大家講翻先啦。咁呢邊嘅話咧，佢到時候交付嘅話係有一個門嘅，咁因為咧為咗展示更好嘅效果俾到我哋嘅客戶睇，所以呢度咧樣板房係冇設門嘅。咁入到嚟嘅話，我哋一入嚟右邊嘅話咧，就係呢個廚房位置啦。咁啊好多人都講其實咧就中意廚房咧都會喺右邊嘅。咁睇到我哋嘅廚房咧，比我哋嘅3期或者4期嘅28、29棟咧，亦都係有所升級嘅。咁大家睇下我哋方太嘅一個4件套啦。包括佢嘅抽油煙機啦、煤氣爐啦、呢個消毒碗櫃以及係洗碗機咧，都係交付標準啦。而且仲多咗一個法式嘅雪櫃。呢個咧雪櫃嘅話，佢就係未確定呢個品牌嘅，但係嘅話，五洲家園選嘅家電絕對係唔會差嘅。咁睇翻呢個廚房其實係夠晒闊落啦，而且嘅話佢仲做咗呢個壁龕喺入邊，做翻個置物架俾到我哋嘅業主啊！你平時有好多食材嘅瓶罐罐咧，就可以擺喺呢邊啦。而且佢呢個盤嘅話會用翻個大星盤啦，仲有一個洗碗嘅架喺呢邊嘅。OK， 咁啊睇到佢而家呢個黑金嘅設計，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啊！而且咧睇到佢嘅燈咧，亦都係好靚啊！再同大家講翻啦，嗱呢個門咧，廚房個大門佢又用翻呢黑金嘅同埋呢個鋁合金嘅一個設計啦。呢個咧佢會係用一個上軌道嘅，咁就唔會踢到腳啦。同埋咧佢呢個係防撞門嚟㗎。而且咧咁睇翻我哋大廳呢邊咧，咁五洲家園咧就會用翻日立嘅中央冷氣啦，全屋嘅冷氣咧已經係配好埋俾你㗎啦。咁出到嚟飯廳位置嘅話咧，佢係開間嘅話，大概有3.6米左右嘅開間啦。你如果係就擺6人啊至到8人嘅餐台，完全冇問題啊，甚至做翻圓台都冇問題。咁旁邊位置嘅話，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置物櫃啦。咁但係如果你平時中意飲下酒啊，或者自己做翻個吊頂嘅一個酒櫃嘅話，完全係冇問題嘅。
睇翻我哋客廳嘅位置啦，4.7米嘅開間啦，層高係3米啦。咁睇到我哋由入門開始嘅護板牆全部係做好埋嘅啦。睇到我哋嘅後面嘅背景牆啦，佢係用呢個胡桃木啊，同埋佢有少少石英板嘅設計啦，而且配搭翻我哋電視櫃呢個位置。睇下呢個設計非常之靚仔啊！無論你嘅電視咧係上牆啦，或者係擺翻喺你嘅地櫃呢邊咧，都係非常之靚噶。咁我哋交付標準嘅話咧，呢度咧就會有一個趟門嘅陽台嘅趟門嘅，但係嘅話咧，如果你係想打咗佢做翻個平鋪出嚟嘅大廳嘅話，亦都係冇問題嘅。睇翻我哋呢邊嘅景觀咧，非常之靚，東南朝向可以睇到海景、山景以及湖景添。咁我哋前面嘅話，到時候都係會有6期呢邊會起樓嘅。咁樓下嘅話，主要到時候睇翻別墅景嘅。咁而且咧，大家都知道啦，五洲家園嘅別墅係會做得非常之新穎啊，非常之襟身嘅。咁所以睇翻我哋嘅別墅景，完全係冇問題嘅。嗱，吸頂燈嘅話都係交付標準啦。咁見到我哋廳咧就用護牆板啦。咁到翻我哋休息區呢個走廊位置咧，佢就係用呢個牆藝嘅啦，防霉啊、防火啊、防水防潮嘅一個牆藝出嚟嘅啦。咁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休息區佢有2間房咧係做咗定制櫃嚟㗎。咁啊，佢收納空間非常之足夠啊。咁睇到我哋嘅床咧已經係做翻榻榻米嘅床啦。咁其實景觀咧都係可以睇翻到海景呢邊嘅。咁啊呢度咧大概有1.5米左右嘅闊度啦。咁重點係睇翻我哋下邊嘅收納位置。嗱，非常之多啊！唔單止下邊有呢個收納位空間啊，上面咧仲有吊櫃添啊！咁佢書台做好咗，仲要做埋嗰個書架俾到你㗎。咁你平時中意擺下模型啊，或者你哋平時中意睇書㗎，擺下其他裝飾品咧，亦都係非常之正嘅。而且咧，佢衣櫃咧亦都係有嘅。咁入邊咧仲會有呢個感應燈添。OK， 咁啊再睇翻我哋另外一間房，另外一間房嘅話咧，佢呢個景觀咧就猛啲啦，就睇翻樓井位置嘅。咁啊可能呢度你直接咧就做翻紗窗就 OK 啦。但係我哋嘅定製咧全部都係一樣嘅，護牆板啊都係做好埋俾你嘅。OK， 咁啊再睇翻我哋另外一間房。嗱，另外一間房嘅話咧，佢就會大啲啦，而且個窗嘅話全飄窗設計啦。咁啊，佢呢邊側面咧都係睇翻啲山景啊，同埋我哋樓下嘅別墅景。咁斜少少就可能近翻到29棟呢邊啦。但係我哋成間房嘅位置咧，空間亦都係夠足嘅。呢度擺張1.8米床完全冇問題啦。咁兩邊嘅床頭櫃擺咗咧，仲係有足夠嘅空間嘅。而且咧嗱，呢個牆板亦都係做好埋，預留好位置咧，俾到我哋嘅業主咧係做呢個掛式嘅一個電視嘅。咁重點咧睇翻我哋嘅衣櫃啦，衣櫃呢邊咧以前我哋之前大積啊嗰個衣櫃嘅話咧，即係要去到主人房先有衣櫃配或者定製嘅，有一間房係冇嘅。嗱，佢呢個咧就做好埋，呢度咧就擺下你嘅手袋啊之類嘅嘢，或者其他自己嘅私人物品啦。呢度佢呢個櫃嘅話咧，嗱就做好埋啦。嗱，呢邊嘅話有掛嘅位置，可能我哋嘅攝影師睇唔到呢邊啊。佢呢邊咧都做好埋呢個櫃體嘅。咁啊，之前嘅109啊，佢哋82平啊嗰啲都冇噶。咁公用衛生間啦，咁衛生間嘅話，佢光線係夠晒足嘅。咁啊，做翻個紗窗啦，咁啊沖涼嘅話唔使話自己又要裝多個紗簾咁樣啊。同埋壁龕佢都做好埋，可以擺翻你自己嘅沐浴露啊、清潔物品喺呢邊啦。咁睇翻我呢度，而家我哋睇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嚟嘅。OK， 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就入戶嘅玄關位置已經係做好晒一 set 個嘅一個衣櫃位置啦，4門嘅做到吊頂嘅衣櫃啦。咁旁邊咧仲有個細細地嘅，做翻個收納嘅置物櫃嘅。咁你平時有私人物品亦都可以擺下喺呢度嘅。咁啊呢邊亦都係套房啦。咁馬桶咧，佢都係用翻智能馬桶嘅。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衛生間啦。睇翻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哇，見到非常之大，佢已經擺咗張接近2米嘅大床啦。但係空間3邊落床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嗱，旁邊嘅話仲有一個
可以做到個置物嘅地櫃喺呢度啦。咁如果你係覺得衣櫃咧唔夠用，你仲可以喺床邊或者後面咧再做衣櫃都冇問題噶。咁呢邊嘅話，其實講真啦，你擺翻張按摩椅都仲得啊！睇住我哋咁靚嘅景觀，係咪？咁其實好似有人話前面咧就係起6期啦，咁但係嘅話6期嘅話，預計咧都係要等到4-5年後先會起，即係而家呢個景觀你仲可以享受幾年時間嘅。咁其實起咗嘅話，我哋前面嘅景觀咧都仲係好靚仔嘅。我哋買五洲家園最緊要係享受啊嘛，係咪？咁我哋見到咧，全屋嘅中央冷氣咧，亦都係配置好埋噶啦。咁我哋再睇另外一個02單位啦。咁02單位同埋01單位咧都係107平方嘅。咁佢咧就係做咗個廳嘅通鋪出嚟嘅。咁同大家講翻啦，因為五洲家園呢邊咧太多故事啦，太多嘢要講俾大家聽啦，所以咧 Sherry 會一連個咧做幾集落去咧，俾到大家睇噶。如果係中意五洲家園嘅，或者係中意 Sherry 講解嘅，可以關注翻我哋嘅 channel 噶。咁今期咧我就會同大家簡單咁樣講啦，下期嘅話我就會同大家一條片一條片咁細節講每一個單位嘅。好，而家我哋過去02睇下先。再嚟咧睇02戶型啦，咁佢同我哋01戶型一樣咧，都係有呢個入戶花園啦。咁呢個窗嘅話，佢就封起咗啦。咁交付嘅話要自己封翻呢個窗嘅。咁佢呢個窗睇出去咧就白藤戶，前面咧就無遮擋嘅。好啦，咁再睇翻入邊啦，咁同我哋嘅都啱啱睇到01戶型咧都差唔多，廚房一樣係咁大嘅。咁膠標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啦，方太嘅標準。雪櫃嘅話，亦都係未確定係咩品牌嘅，但係五洲嘅膠標咧就唔會差嘅。咁重點我哋睇翻呢個景觀先，亦都係東南朝向。咁我哋01戶型嗰度咧就話實際膠標啦，咁佢有窗，但係你可以好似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咁樣打咗呢個窗做翻個通鋪嘅，而且咧咁我哋五洲個任何一個陽台嘅話，都係用呢個雙層嘅中空玻璃封好窗俾你噶。咁重點係睇翻我哋呢個景觀啦。咁02戶型咧就會比較靠近我哋嘅白藤湖呢邊啦，因為佢亦都係屬於單邊位啦。哇！睇到個景嗱，你金灣景啦、斗門景啦、海景同埋大橋景、山景，全部都睇到晒，連橫琴啊、十字門都可以睇到。呢個景觀非常之靚仔啊！咁再睇翻啦，呢邊嘅話就好似有少少唔同啦，但係咧你可以參考翻開發商呢個標準咧去改動翻少少嘅。咁我哋睇下房間嘅位置啊。嗱，都係交付標準，都係睇翻我哋嘅海景啦。咁交付標準我哋啱啱嘅01戶型亦都係睇咗啦。咁02戶型呢間房咧個窗咧就有少少即係個景觀咧就差差地啦，直接係咁講。咁加上其實講真啦，佢五洲咧佢就算4房單位，佢始終咧有一間房嘅窗咧都係掹少少嘅睇到嘅景觀。但係呢個房咧又唔同啦，哇！睇下呢個景。呢個咧就係永久景觀啊！大家睇下，超級之正啊！你睇橫琴嘅高樓大廈都可以睇到。嗱，呢個咧就係正湖景，佢到時候樓下咧仲會做翻呢個臨湖嘅公園啦。咁公用嘅衛生間啦，好啦，咁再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間嘅位置啦，玄關位置佢亦都係 set 好晒一排個嘅衣櫃俾到我哋嘅業主啦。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套房嘅衛生間啦，用嘅廁所啊、馬桶啊，佢都係會用翻智能馬桶嘅。咁見到咧，我哋呢個主人間咧已經係擺咗一張 king size 嘅大床啦，但係三邊落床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啊。再睇翻我哋呢邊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啊！再睇翻我哋前面呢塊地咧，都係會做翻6期嘅單位嘅。咁可能呢度到時候咧就會有少少遮擋，但係我哋前面嘅海景咧係完全唔會有影響嘅，因為我哋正前面嘅景觀咧已經係定好咗噶嘛。但係旁邊嘅話，如果係你唔一定要求要睇翻呢個湖景海景嘅，其實如果你係揀翻低樓層嘅，第一個又會平啲啦，第二個嘅話咧就睇翻其實我哋園林啊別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好啦，呢個咧就02單位啦，我哋再去睇下03單位先。
嗱，咁啊再睇03單位啦，03單位呢個咧就叫獨門嚟嘅，咁啊但係你話有啲人咧就話我哋呢個入戶門咧係獨立位置，可唔可以擺鞋櫃？咁同大家講翻，5洲嘅物管咧係唔批准咁樣嘅，因為會影響消防啊嘛，而且我哋入到嚟已經係有咁大嘅一個玄關鞋櫃俾到我哋嘅業主啦，哦，咁啊同大家講翻啦，呢個玄關櫃嘅話，佢連做埋屏風燈佢都有噶啦，咁啊門嘅話統一嘅係鋁合金門啦，同埋7合1嘅一個指紋鎖啦。我哋由入門開始嘅話咧，都嗰個牆板咧已經係做好晒，而且如果係驚熱嘅朋友，你睇下上邊一入門嘅話就有中央冷氣啦。OK， 咁啊翻到入嚟睇下啦，咁同大家講下呢個108平同107平就唔同啦。咁見到我哋呢邊咧會設置咗個雙天花，而且咧仲要係雙空調㗎。點解咧？因為個廳實在太大啦，佢會喺呢個餐區呢邊另外一台空調，客廳區佢有另外一台空調㗎。咁同大家講翻，咁睇翻廚房位置，咁呢個廚房嘅話咧，佢相對嚟講，第一個咧就冇咩景觀先啦，要同大家講翻啦。但係我哋喺度煮下飯嘅啫。咁啊，第二個嘅話，佢好似望起身咧係冇01、02嘅戶型咁闊嘅，但係咧都差唔多，走唔到幾多嘅，都 OK。因為兩三個人煮嘢，完全都冇問題嘅。咁客廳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擺到個6人至到8人嘅餐台啦。咁好啦，廳嘅話佢都係4.7米嘅開間，3米嘅層高啦。個景觀咧就唔同啦。嗱，呢個咧就係交付標準，我哋即見即所得嘅。咁啊所以咧會有呢個落地門喺度，你亦都係可以咧，好似我哋啱啱睇02單位嘅做翻個通鋪啦。咁啊景觀咧真係非常之靚仔。呢個戶型咧，你見到佢呢個窗咧係3邊採光㗎，非常之靚啊！咁啊，對面呢個小區咧就係電力嘉禾城啦，而家係俾華發收購咗啦。咁啊，再同大家講翻，前面有一笪地咧，都係呢個嘉禾城嘅。咁佢可能仲會起2、3棟嘅位置啦，但係咧，佢應該咧7、8年內咧都未會起到㗎。咁因為咧，我哋都大概都會知道呢個情況嘅。咁睇翻前面呢個咧就白藤湖啊。白藤河連住一齊嘅，連到白藤湖嘅個景觀咧，基本上而家暫時嚟講都係永久嘅，非常之靚仔啊。OK， 咁睇翻我哋入邊啦。嗱，見到我哋電視牆嘅話，都係用翻呢個潘朵拉嘅一個設計啦。咁啊，睇到佢嘅花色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啦、新穎啦。其實呢個設計咧，非常之襟身嘅。然之後我哋旁邊呢度啊，對面呢邊嘅話就會用翻呢個胡桃木色啦，以及呢個咧石英板嘅設計，搭配得非常之靚仔啊！咁好啦，咁啊睇翻我哋旁邊呢度咧就有一間房啦。呢個咧係獨立一個享受區嚟嘅，即係可以做翻個書房啦、兒童房啦。咁好似你平時咧中意喺呢度飲下茶嘅，咁設置翻個飲茶區啊，帶朋友過嚟飲下茶啊，都 OK 嘅。咁唔間呢間房唔係好細㗎，睇下呢度。別有洞天㗎，佢仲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收納空間嘅。嗱，睇下我哋關翻道門，佢呢個櫃咧櫃體做得非常之深，咁一般嘅櫃體係做到60，佢呢度做到70公分嘅。咁呢度可以收納比較多嘅物品喺呢度㗎。OK，咁啊呢間咧就會係一個隱藏房啊，因為點解咧？啊，好啊，攝影師出嚟睇下先。因為我哋呢度嘅話咧，關翻門嘅話咧，嗱。好似如果唔講，你都唔知呢度係有間房，係咪啊 ？OK， 咁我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咁入到嚟呢邊咧，亦都係呢個藝術漆嘅。兩間房嘅話咧，亦都係做好晒呢個櫃體定製嘅。呢邊亦都係睇翻白藤湖呢邊嘅景色啦。咁啊，見到佢床啦、書台啦、呢個長嘅裝飾櫃啦、衣櫃亦都係做好賣噶啦。咁呢邊咧。佢就會衛生間咧就喺旁邊啦，就唔使一直咧係行到篤啦。咁啊呢個戶型亦都有優勢嘅。咁啊呢個沖涼嘅空間咧夠晒大嘅，夠晒大啊！咁啊亦都係呢個壁龕嘅位置咧，亦都係預留好嘅。而且咧你睇下佢呢度交付標準嚟㗎，非常之闊落，你可以擺到好多物品喺旁邊啊！而且佢鏡櫃一 set 個係做到底嘅。呢個洗手間咧真係 OK 啊！
好啦，咁啊再睇翻啦，我哋另外一間房啦，另外一間房嘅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亦都係做好晒衣櫃啦。咁擺咗個米半嘅一個大床，做到三邊落床，床尾咧亦都係有比較多嘅位置㗎。咁如果你哋過到嚟呢邊咧居住嘅話，可能你覺得如果係三邊嘅衣櫃未夠裝嘅嘢，我想將香港嘅嘢搬翻過嚟呢邊啊，你仲可以喺呢邊咧再 set 衣櫃都仲 OK 啊。好啦，咁啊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啦。主人房嘅話，個洗手間咧就夠晒闊落啦，你睇下，夠晒闊落啊！新開手都未掂到兩邊嘅牆啊，加上佢呢邊嘅裝飾嘅話咧，即係你見到佢上牆嘅磚咧，亦都係有所升級嘅，靚仔好多，望起身乾淨好多，哇，非常之闊落啊呢度，係嘛 ？OK， 嗱，都仲係用智能馬桶嘅。咁然之後呢邊嘅話咧，就會做翻個三扇門嘅吊頂嘅衣櫃啦。好啦，衣櫃嘅話其實亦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咁如果你覺得衣櫃唔夠用嘅話，我哋空間咧入邊咧仲有空間可以再做衣櫃㗎，完全係冇問題㗎。哎呀，唔好意思 ，Sherry 睇漏咗，原來呢度咧仲有衣櫃嘅，即係意味住呢度嘅話係做咗，呢度係四線㗎，啱啱嗰度三線，呢度四線㗎，呢邊仲有兩線啊。七線嘅衣櫃呢邊係嗱，非常之闊落，即係你呢度咧再擺下其他嘢都仲得，自己做翻個地櫃。呢邊咧就睇翻我哋嘅樓下嘅一個別墅景觀啦，以及係我哋嘅城市景觀啦。呢張床嘅話咧都係接近2米嘅大床嚟噶。咁啊呢個03戶型啦，咁我哋再睇下04戶型。再睇翻呢個04嘅單位，同大家講翻03、04咧就朝北嘅，咁啊西北偏北啦哦。咁啊同大家講翻咧，咁佢同03係一樣嘅。咁睇翻嗱廚房位置啦，出到嚟餐廳位置啦。咁我哋下一期咧會分析翻呢個東南向同埋西北向兩個戶型嘅對比同埋優勢，性價比喺邊度噶啦。咁啊主要睇翻景觀嘅啫。咁睇翻我哋呢邊嘅景觀咧，亦都係睇翻我哋嘅白藤湖呢邊嘅景觀啦，非常之靚仔，視野非常之開揚。咁啱啱講到咧，嘉禾城到時呢度有幾棟樓咧會起翻嘅，但係咧第一個時間咧可能會等到好耐之後啦。第二個其實咧對我哋前面呢一 part 嘅景觀啦，呢一 part 嘅景觀係唔影響嘅，所以咧都係非常之正噶。哇！呢個廳嘅話，我而家越睇越舒服啊！4.7米嘅大廳，非常之正啊！咁啊，再講翻嗱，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我哋啱啱所講嘅可以做書房嘅位置啦，或者係可以做翻間細細地嘅客房，亦都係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哋空間咁足嘅話，其實咧呢個做翻書房就 OK 㗎啦。然之後兩間房咧，亦都係收納空間咧做好晒嘅。咁景觀咧，亦都係睇翻我哋嘅白藤湖景觀嘅。OK， 咁啊洗手間位置嘅話咧，就靠近翻我哋嘅大廳啦。一睇到嘅都接近係交付標準，除咗呢啲攞得喐嘅嚇。OK， 咁啊睇翻另外兩間房啦，咁啊睇下視野有咩唔同啦。咁啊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啦，主人房佢洗手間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啊。亦都係做咗個7線嘅衣櫃位置，空間亦都係非常之闊嘅。咁嗱，呢個呢就係到而家可以睇到海景，因為而家呢度係28樓。咁但係呢，咁到時講到前面呢邊呢會起到6期嘅單位噶嘛。咁所以呢，呢個可能會視野有少少阻擋啦。如果低樓層嘅可能光線就冇咁靚仔啦。咁啊，更多嘅優缺點分析，留意翻我哋下一期啊。咁再睇翻對面呢個次臥啦，次臥亦都係非常之闊落。我好中意五洲家園佢嘅房間咧，佢除咗擺咗衣櫃位置，佢其他房除咗有2間房做咗榻榻米啦，佢連呢間客房咧佢咁闊落，同埋採光亦都係非常之靚仔。你睇佢標準嘅大床後面咧，仲有比較大嘅一個位置啊，可以你好似如果有啲朋友啊中意玩電競嘅，仲可以擺翻張電競台都仲得啊。OK， 咁啊景觀嘅話，亦都係可以睇到黃楊山啦，睇到呢個白藤河啦。呢個白藤河嘅話，其實係連住呢個斗門嘅黃楊河嘅，嗰個係黃楊河係斗門嘅母親河，應該大家都聽過唔少噶啦。呢個呢就係04嘅單位啦。咁好啦，咁啊今期呢我哋呢都睇咗4個單位啦，2個戶型嘅。
咁啊，同大家講翻咧，其實我哋咧下一期嘅話，一直會追蹤翻五洲家園啊，從佢由開發商開始講起啦。咁啊，由佢攞地啊，同埋咧佢每一個單位嘅優缺點啊，同埋佢嘅樓盤分析嘅。如果係中意嘅朋友咧，可以聯繫 Shirley 攞更多嘅詳細資料，或者帶你嚟到實地睇樓㗎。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